大家好，你家個 iPhone 啦，今日嚟到第5日去介紹奧運呢個樓盤啦。咁唔知你有冇攞我呢個宣傳單張呢個叫做奧運攻略，係教你點樣去研究呢個奧運嘅項目，當中有好多市民即係介紹同埋講翻嗰個地區嘅歷史嘅。咁如果你真係唔得閒攞一個實體版，其實我手頭上都有個電子版嘅，咁歡迎你去同我查詢。咁如果你 WhatsApp 我就俾個電子版你啦。如果你想約我見面嘅，就俾個實體版你啦。咁樣係啦。咁啊講翻奧運先，奧運呢個項目而家佢官方啊就係俾咗個資料，就係講緊呢個4房嘅幅地，講緊個1605尺嘅一個雙層複式4房雙套嘅設計啦。咁講緊啊，佢有咩特別嘅賣點呢？咁睇翻佢啊，有客廳嘅設計，講緊係一個闊7米啦，同埋一個約4米高嘅一個嘅客飯廳。咁相信呢個即而家開得好靚，同埋我相信喺九龍嚟講要揾呢個咁嘅客廳係好難嘅。咁都有我哋而家有 Park College 都係一個好大嘅廳，但係相對個冧心會大啲，個價錢會貴啲。咁而家介紹呢個平靚正，相對地豪宅嚟講係一個入門級數嘅奧運，可能會啱你。咁繼續聽我講佢有咩好啦。咁講緊啊，佢係一個分開垂直分開4伙嘅一個設計啦。咁其實類似呢個帝景信和嘅帝景台同埋長江嘅一個國寶，都係採用一個分層複式嘅設計。咁佢而家佢又係撈一個地花啦，同埋中層有分層有1個2個咁，同埋天台總共係4伙嘅單位啦。咁我講緊，如果睇翻佢個電腦圖就係咁樣啦，講緊一個複式嘅設計，地下1樓、2樓、3樓咁樣嘅。哎呀，睇多次，地下啦、1樓啦、2樓、3樓咁樣嘅。咁幅圖就比較隱晦啲，就冇講佢究竟有幾高，因為俾你估下佢究竟係6層樓高定8層樓高。咁佢其實佢係分開兩種座數嘅設計，咁有啲係六層樓高，有啲係8層樓高。咁呢幅電腦效果圖就少少叫做賣個關子先，就話俾你知佢究竟天台有幾高。但係喺呢個電腦效果圖裏邊，你都會睇到好多我覺得係好精髓可以勾出嚟俾大家睇嘅。咁其實係講緊啊，佢個地花個設計，其實佢係可以穿翻佢嘅一個閘口去翻佢內緣嘅一個佢個設計嗰個瑰麗酒店嘅花園嘅。咁講緊啊，係一個平面圖嚟睇，可以直接由你嘅屋企嗰個花園行出去一個公家位嘅大花園。咁呢種設計有咩好處呢？其實我講緊啊，其實俾個咁大個花園你，淨係你打掃啊，起碼1年有4季都會有枯葉嘅時候。咁你其實打呢個花園係非常非常之咁 heavy 嘅。咁所以我覺得啊，呢種低層嘅複式嘅花園呢，有一個好處就係你有私人嘅一個可能500至800尺嘅一個小型嘅花園俾自己去種嘢啊、晾衫啊、茄骨啊。而且你可以經翻你頭先個通道閘門，可以出去翻去呢個公眾嘅一個會所花園嘅。咁我覺得呢個設計非常之好啦。咁其實喺幅電腦圖裏邊，你會睇到佢嗰個閘門，你可以由你嘅自己花園、私人花園再出翻去呢個會所花園嘅。咁呢個設計都非常之好。咁我覺得啊，呢個樓盤講緊要2027年出年嘅11月30號先係會交鎖匙俾你嘅。咁如果你真係唔等得，而又好中意呢種其實喺我哋而家現樓裏邊講緊啊，Beacon Pitch 佢嘅2座嘅5樓 A 都係一個花園特色花園嘅一個單位，佢都係同樣採用一種叫做閘門式嘅一個設計。咁你可以有自己嘅公眾，有自己嘅533尺嘅私人花園啦，亦外接會所嘅公園嘅。咁同埋講緊有
有園景啊，有咁 Beacon Pit 就講緊一種好唐朝嗰種中式嘅建築，而呢種就奧運就講緊一種英式嘅建築，睇你中意邊種風格啦。咁如果你真係急住住，咁唯有揀呢個 Beacon Pit 啊，唔係 Beacon Pit 係啦 ，Beacon Pit 嘅。咁佢講緊啊，而家現樓已經有得賣啦。咁講緊係一個招標單位嚟嘅，嗰個2座嘅5樓 A。咁佢而家個價錢對上一次佢之前有買家賣咗，但係再重售，咁價錢貴咗少少，但係都唔過4字頭嘅。咁3到尾就可以傾到噶啦。咁呢個單位講緊係4房雙套，係一個1633尺，同呢個奧運係有一揮嘅。咁睇下你中唔中意嗰個積，同埋你幾時要入住啦。如果入住嘅呢，咁我覺得你要睇埋呢個 Beacon Pit 嘅一個花園。咁係咪講完你都唔知一頭霧水呢？咁我其實呢，喺較早嘅時候啊，喺個 YouTube 頻道裏邊呢，喺個 YouTube 頻道已經有講呢個，有介紹過呢個複式單位啦。嗱，佢一樣都有一個外接嘅露台門，而家講緊係啦，有自己嘅私人花園啦，同埋有佢一個室內1600尺嘅一個有私人大堂嘅一個一個特色單位啦。咁呢種單位啊，其實喺九龍塘啊，我哋主區嚟講，佢都係一個都比較叫做罕有嘅一個開則，所以咧都可以建議你嚟緊5月30號預約去睇個奧運嘅時候，都係順便車埋去上呢個筆架山去睇埋一個 Beacon Pit。希望你中意我介紹嘅呢個 Beacon Pit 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記得睇晒我所有 YouTube 嘅片。咁你會更加增長你對呢個九龍塘豪宅嘅一啲嘅認識噶啦。好，拜拜。